本身學校都考得唔錯啦，但係我就好驚喺 DSE 嘅時候遇到最難嗰啲題目就唔識做，就冇咗個5星星。我報咗 Kingsley 1年到啦，之後我喺 DSE 數學攞到5星星。Hello，我係 Renes，我係讀張竹山英文中學嘅。我報咗 Kingsley 1年到啦，之後我喺 DSE 數學攞到5星星。雖然我本身學校都考得唔錯啦，但係我就好驚喺 DSE 嘅時候遇到最難嗰啲題目就唔識做，就冇咗個5星星。咁所以我就嚟咗揾 Kingsley 啦，因為我平時喺 IG 都會見到 Kingsley 佢平時 share 嘅 materials 都係好難嘅，咁所以我就想報 Kingsley 去做多啲呢啲難嘅題目。Kingsley 嘅 future paper 係比起 DSE 嗰啲題目難好多啦。咁就算今年 DSE 出得好難，但係都係會比 Kingsley 平時出開嘅 future paper 啦，或者佢嘅 question bank 都係簡單嘅。咁只要喺屋企嗰度做熟啲 future paper 同埋做完個 question bank，咁去到 DSE 嘅時候就可以好輕鬆。推薦 Kingsley 俾嗰啲想衝星嘅同學啦，因為本身我自己數學雖然都係唔錯，但係未去到 make sure 5星星嘅地步。咁但係 Kingsley 俾到嘅練習就可以 make sure 到我係連啲好難嘅題目都識做啦，同埋去到 DSE 嘅時候唔會緊張啊之類咁樣。